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我哋今日 Cantonese Fun Playgroup 越好玩遊戲組嘅練習卡時間啊！今日我哋一齊練習下嘅呢，就係呢一套七色彩虹嘅顏色啦。你哋準備好呢一套練習卡未呀？如果預備好，我哋就開始咯喎！一齊試下用廣東話講下呢7種彩虹嘅顏色啊！我哋睇下第一張卡先，紅色、紅色、紅色。呢度有一架紅色嘅玩具車。紅色，而家到你哋試下講紅色啦，等我聽下先。係啊，就係咁啦，紅色。耶！下一隻顏色，橙色，橙色。橙色，呢度有一個橙色嘅雪糕筒喎。而家到你哋試下講啦，橙色，之後到第3隻顏色啦，黃色。黃色，黃色，你哋睇下，呢度有一架黃色嘅玩具泥頭車啊！黃色，到你試下，黃色，係啊！下一張。綠色，綠色，綠色。睇下呢度，我哋有一隻綠色嘅玩具恐龍喎。綠色，等我聽下你講先。綠色。講得好好啊！下一個啦，藍色，藍色，藍色，嘻嘻，係啊！你睇下，我呢度有一卷藍色嘅膠紙啊，藍色。等我聽下你哋講啊！藍色 ，yeah。到下一張卡，靛色，靛色，靛色。呢一種顏色咧，其實係藍到咧差唔多紫色咁樣嘅藍色，係一隻好深好深嘅藍色。我呢度就係一本靛色嘅書啊！你都試下同我講一次啊！靛色，靛色，耶！講得好好啊！嚟到彩虹嘅最後一隻顏色啦，紫色，紫色，紫色。呢度我有一隻紫色嘅杯啊！
紫色亦都係我 Miss Phoebe 最中意嘅顏色啊！我哋而家不如一齊講一次啊！紫色，紫色，耶！恭喜你哋啊，做得太好啦！我哋今日一齊練習咗七色彩虹嘅顏色，總共有幾多種顏色啊？7種啊！大家都做得好好啊！唔知道7種顏色裏面，你最中意邊種顏色呢？下次記住話俾我聽喎。如果你哋想溫習一下呢7種顏色係點樣用廣東話講嘅話，隨時睇返呢一條影片，咁就可以幫你記下係點樣讀啦。記住啦，有咗呢套練習卡，都要勤勤練習，咁我哋就識晒所有嘅顏色啦。好啦，時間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一齊溫習，下次見，拜拜。